喺稍後請收睇短片《小浣熊偵探》。2016年投資新氣象，樓市、股市、經濟市場靜觀其變，資金投放邊度先係最佳地方？放眼全球，點樣為財富增值？蘇麗鐘錶特約財經透視1連3集，2016資金去哪兒系列，星期日晚6點及11點11比說台。我叫做拉斯高，係個名偵探。雖然我都好想咁講，不過我只係個學徒啫。我而家同保羅老師一齊環遊世界，解決唔同地方嘅謎題同埋事件。為咗見到大家嘅笑容，我哋出發啦！德古拉先生的百年之謎。保羅老師，呢座就係德古拉先生嘅城堡？似乎就係呢座啦。確定唐先生，試下嚟解開100年嘅不解之謎咯。德古拉上100年嘅不解之謎係咩嚟呢？哇！我哋快啲入去啦！德古拉先生，我係名偵探拉斯高啊，雖然仲係個客頭。我係保羅啊，我嚟係想解開嗰個100年嘅不解之謎嘅。點解我咁耐以嚟都識唔到朋友嘅？謎團就係呢個。我每晚瞓醒嗰陣，都係全靠班老鼠幫我打開個棺材蓋先出到嚟嘅。點解你哋個樣咁驚啊？乜我真係咁得人驚咩？我真係唔明點解冇朋友肯接近我。呢100年嚟，為咗解開呢個謎團，我甚至冇食過任何嘢。好想有朋友啊！我知啦，你試下每晚同班老鼠講，好多謝你哋幫我打開棺材蓋啊，咁樣可能就同到佢哋做朋友啦。你講咩話？你叫我講多謝？點解我一定要講啲咁難講出口嘅嘢啊？德古拉先生，原來你冇講過多謝㗎？咁就梗係咯，真係一次都冇？呢100年嚟一次都冇。我明白啦，你識唔到朋友呢一個謎團已經解開咗啦。要成日講多謝，咁先至可以識到好多朋友㗎。不如而家練習下。親愛嘅花小姐，好多謝你開得咁靚啊！真係無聊。原來你做唔到。你喺呢個世界上根本冇嘢最難到我㗎。花小姐，好多。大郎先生，你成日都陪住我，好多謝你啊！我都好多謝拉斯高你啊。德古拉先生，你邀請我哋嚟城堡玩，好多謝你。德古拉先生，你就係個好得意嘅人啊！你話我好得意，好多。好多？實在太難講出口咯！我始終都講唔出口。你覺得肚餓？咁咪因為呢100年嚟，我為咗諗答案咩都冇食過。你一唔一齊食啊？我有包。一齊食？我都係第一次聽到有人咁樣同我講啊！點解要同我食？因為我哋係朋友。好多謝你啊，拉斯高。你講咗啦，你頭先講咗多謝啊。嗱，你都見啦，我頭先咪已經講過啦，世界上冇嘢難到我噶嘛。係啊，其實好簡單。咁耐以嚟，
好多謝你哋。你哋食唔食啊？同我一齊食啊！朵拿老師今日都成功解開咗謎團啦！係啊，轉啊轉啊，拉絲高做得好好。喺稍後請收睇《動物大搜查2》。